變態影相都有，鹹濕妹，你應該唔撈有喎，根本俾人發現咗我係鹹濕妹，經點算咧？你都唔係第一隻事嚟嘅，邊個畫㗎？我哋個個都知道唔係第一隻事嚟嘅，肯定係成就嘅，唔係肯定係撩條出嚟。我話我都未發現，我真係識唔知我真係。你最企喺度抽煙啱啱小心搭咗佢嘅袋出嚟，可以笑。都係幾點啊？3點多。3 minutes. No, Taco. Yeah, they do too. I think so. Anything to say. 包埋自己翻嚟，但係你乜到時包埋自己走啊？我自己唔包埋啲嘢。包嘢使乜嚟做？冇包咗嚟啊！因為睇完啲包包，但係你都選擇，我冇一個法嚟包。我個手係啊，哦係啊，係，呢個冇人買呢個呢個。你講呢套衫啊？係衫。我唔中意。呢個買晒。好。唔好炒呢個呢個太可能印帶揾我咧。你做得靚料，係多一回事。No, my very good. I think the boy is more funny. I don't think you do. I am same age. Actually,係咁紅點快走啊？做咩彈住我？即係你啊？約咗人啊嘛。即係曳啊你！Christina 全名係咩？唔知喎。喂咩？阿龍已經改咗名嘅，佢個名其實冇個龍字，成精人，定乜咯？邊個名啊？就阿媽叫嗰個改名，佢成日改名好好笑。唔係，係真係佢身份證。係啊，真係改。係佢成日改嘅喎。成日改嘛？我識咗佢10年，改咗3次。你咪要去宣誓嘅咩？呢啲？好似有律師咁。係咯，你宣誓喎。考曬嗰啲啊。哇！好貴喎。你老母嫌佢人生唔夠好，成日喺度同佢講。哦，就係見啲 candidate 咧，點去改名我都頭痕。好搞笑！我做咩啊？食咩啊？食嘢問佢啫。哎呀，我哋以前咧，神經蟲。係啊，我哋以前我瞓到好親佢㗎嘛，跟住成日喺度嗨咪咧話。